喺學法門嗰度同埋學技術啦，係學工藝咧係完全係兩回事嚟㗎嚇。咁學法科嘅嘢咧嚇，唔可以同一啲工藝啊或者係技術嘅嘢去比較㗎。其中一樣嘢就係話咧，係你去跟邊啲人學，無論技術又好法科又好啦，嗰個師傅咧對你好緊要。但係呢個緊要咧係竟然可以令到你咧係有同生共死嘅一個結局㗎。嗱，大家可以聽下。各位係日月居嘅日師傅，今日喺度咧同大家新嘅一輯靈界物語同大家見面。咁今日講嘅呢一個專題咧係生死決。咁咧生死決咧係你會聽落咧都幾嚴重咁樣㗎吓。咁實際上咧係冇誇大呢個名㗎吓。咁個情況嘅來源係乜嘢咧？咁其實都係我嘅案例事蹟嚟嘅，我做嘅嘢嘅。咁話說咧，就有一個係第一次嚟我店嘅人咧係揾我。咁佢從來都冇見過我嘅，亦都冇揾過我嘅。咁原來佢係有咩事咧？個身上面咧係有咗，應該係有咗7種嘢喺度嚇。7種嘢咧就係阿修羅啦、嚇魔啦、妖啦、靈體啦、精怪啦、凶神啦、惡煞啦，7樣都有晒喺度。咁但係如果咁樣嘅人咧就好少有㗎。咁當然啦，我哋都要同佢理解佢係點樣嚟嘅啦，點樣嚟咁樣啦嚇。即係通常我哋以往嘅工作經驗都係話，喂，如果你個身體裏邊咧係有鬼存在嘅話咧，你就好容易會請到咁多呢啲人咧保護你啦嚇。即係免我哋啲師傅或者啲法科嘅大師咧嚟到去收咗你啊，去封咗你咁樣啦嚇。咁但係咧呢個就有少例外，呢個例外咧就都好大啊嚇。咁點樣嚟嘅咧？就係原來佢咧就以前就跟過一個風水師傅，咁學風水。但係呢個風水師傅咧就唔係淨係風水嘅，佢包括埋法科嘅嚇，學埋法科嘅。咁佢都係一個有法嘅師傅嚟。咁但係個問題就咁啦嚇，由跟呢個師傅學到會升班噶嘛嚇，初班學完升中班，中班升高班，甚至乎升一個可能係即係可以去叫做話去正式去掛牌嗰個認證書俾你啦，或者係有我嘅認證書招牌俾你，你可以就正式掛我門牌啊，或者我係你師傅啊，即係咁樣咧。有啲係用呢個方式嚟到去將個學生分等級咁樣上到去一個高位嘅，嚟到去正式去掛牌，好似做醫生咁樣啊！你有幾多年資可以去到城市啦，做咗醫生掛牌啦咁樣啦。咁佢咧就喺中間嘅過程裏邊咧，咁就去到都差唔多2/3啦，去到1/3嗰段時間咧，即係會升班啦。咁就可以掛牌，或者係即係自己可以出山啊，我哋叫出山啦嚇。咁但係出山呢個課程咧就好犀利，可以20-30萬或者30-40萬㗎嚇。咁但係呢個價錢咧絕對唔係個個俾到嘅。咁加上咧就喺唔係個個師傅咧都係同一個性格㗎，同一個咁老實嘅嚇。即係你問題，你跟住一個乜嘢嘅師傅啦嚇。咁有啲咧係名目咧係巧立同埋取巧㗎。嗱，話就話收你咁多錢，話就話咧去到高級班，實際上教緊你啲嘢咧，可能都係中級班嗰啲高少少，不過錢咧就收你多倍都唔止噶。嗱，有呢啲人啦吓，咁當然呢啲嘅世界咩人都有噶啦咁樣。咁我呢一個善信咧，就當然係不滿呢個所謂老師啦，咁唔升班啦。咁但係我呢個善信咧，就個人咧就好耿直，即係好忠直吓。咁對人講嘢咧冇乜機心。咁喺同學之間嗰度咧，就講咗啲對呢件事升班嘅事啦，同埋個收費啦，同埋中間學嘢過程咧，就係不滿嘅嘢咧，就暢所欲言。咁但係咧就原來喺呢一班嘅同學裏邊咧，係有一啲咧係向個老師嗰邊咧，其實係大家之間咧係連一線嘅，即係可以咁樣講嚇。其實有人咧係放咗條針喺度嚇，即係睇啲同學反應點樣啊，即係咁樣。其實咧都係打龍通嘅，係個師傅或者個老師啲人嚟。
咁我呢個善信咧就當時講嘢咧就冇乜呢個避忌嘅，咁變咗中間就出咗呢個咁樣嘅大家嘅對沖啦。咁就呢啲說話，人傳人嘅說話咧，通常都走樣噶。好啦，咁啊去到呢個老師耳中聽到，或者呢個師傅聽到，咁啊當然係大為不滿啦。因為點解咧？你唔係你一個人自己講嘅嘢咁簡單喎，你同我呢一班學生喺度講緊對師傅嘅不滿，同埋對呢個班嘅收費啦、教學啦等等嘅嘢咧不滿，咁即係其實好話唔好聽，就係即係講緊壞話啦，可以咁講下。咁喺呢個師傅面嘅背後講，即係講壞話。咁但係呢啲壞話咧，嗱壞話就要咁樣分啦。佢係咪真係咁壞咧？咁我照實講，咁佢咁壞，咁咪就咁壞咯。咁係咁啊嘛，唔係講衰佢噶嘛，唔係講多噶嘛。咁但係就中間出咗個問題就話，哇！你呢個真係唔得喎！你呢度咧，你咁樣我教你咁多嘢你即係咁樣喺背後唱衰我，又點，咁開始大家咧就變咗有大家有對沖啦咁啊即係已經開始由對沖去到唔妥啦，唔妥大家分離啦咁樣講下。咁啊冇再翻嗰個班啦。咁但係之後呢個善信咧個身就開始出現有靈體啦靈體之後咧仲出現埋頭先嗰啲其他嘅嘢。咁就咁我一 check 就 check 到，哇！我 check 到咁多嘢嘅，好犀利喎！你個身咁多嘢喎，咁樣。咁佢就和盤托出講啦，就除咗話先前跟一個老師跟一個師傅學咗嘢，而之後咧就反咗台，咁跟住咧自己開始身體咧就有變化有異樣。咁當然啦，咁啊就法門就歸翻法門醫啦咁佢而家個身有邪靈啊嘛，或者有啲唔妥啊嘛，總之係即係除咗生老病死嗰幾樣嘢係唔係齊全之外咧，即係啲運咧係好差，人緣好差，樣樣都好差。咁啊，甚至乎自己已經知道咧，佢本身都收到有靈氣嘅，佢都知道有嘢喺側邊嘅，可以收到咁樣嘅，好犀利。咁咧佢就佢嚟揾我啦。咁原來佢都好老實，佢都揾過好幾次師傅噶啦即係同我哋嘅同門嘅師兄咧都有揾過，咁但係咧就幫唔到佢去到最嬲尾有幾 part 咧係幫唔到佢好啦，咁咧就佢嚟做啦，咁我同佢做法事啦，做樣清咁啦都係即係我哋按本子咁做啦按本子咁做啦咁樣。咁但係中間我哋嘅理念上咧係諗一樣嘢，就係話喂呢個人同個老師反咗台，咁而有啲咁嘅事，咁中間個是非，如果我哋去插手去理佢嘅話，去幫嘅話，會唔會變咗架樑㗎？人哋所講，喂，你即係走嚟咧插針嘅啫喎，咁樣即係擺明係即係同我哋兩個之間咧，你做咗中間喺度即係參與呢件事啦即係咁樣替佢出頭嗰種咁嘅意思啦。咁我都擔心呢個話題，因為我哋實際上係唔知道到底佢同個老師之間嘅是非咧，我哋係唔知嘅。咁但係我哋請示觀音菩薩，因為我哋嘅主神咧係我哋嘅主位佛咧係觀音菩薩啦。但係觀音菩薩嘅回應俾我咧就係做得做咯嗱，如果話做得話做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做。如果話唔做得咧，咁中間嘅對與錯咧，我哋就冇得分辨，因為公有公說理，婆有婆說理噶嘛。好啦，咁我哋就做啦好啊。咁啊做晒咁多樣嘢咁當時做晒咁多樣嘢啦，佢走啦咁啊即係都傾咗一輪偈咁樣啦咁啊走啦。咁我哋有問題咧，你就再翻嚟，我都會同你跟尾嘅，會正常都會咁樣嘅咁樣。但係佢第二日就已經再嚟啦，哇唔得啦！我尋晚已經又等於前日咁樣，好似乜都冇做過咁樣，哇咁好犀利喎！咁第二日又再嚟啦咁我哋又係照用法咁同佢做啦，不過就真係要有一啲嘢去諗下方法，去點樣將佢做啦，點樣將佢同第一次改變啦。好啦，咁第二次做完之後咧，嗰下咧冇嘢啦，去到冇嘢啦。咁啊，哇！時間都唔少噶，係一次都要做成2個鐘頭。好啦，咁第二次冇嘢咯，走咗啦。咁有冇第三次翻嚟咧？有，佢就係第三次，即係喺呢件事嘅第3日，佢又再嚟過。咁跟住會點樣咧？嗱，咁跟住大家就聽下個發展啦。
喺第3次即係第3日翻嚟再做嘅嘢，我哋再 check 佢嘅身啦，再 check 翻嗰啲啦，話佢可以咧係嗰啲嘢依然存在喎，但係呢個冇乜理由嘅喎，點解可以咁樣嘅咧？咁樣咁啊就我哋通常做呢樣嘢咧，如果佢係因為係俾人哋開法壇嚟到去攻擊佢，我哋首先就應該係要去破咗人哋嘅法壇，封咗人哋嘅法壇，甚至乎對方嘅師傅咧都要封咗佢，或者係將呢個法去斷咗佢嘅。但係我哋唔可以咁做喎，因為點解咧？係觀音菩薩話唔做得。但係如果唔做得嘅話，個壇仲喺度，人哋對方嘅壇仲喺度，喂，我哋做完之後，佢又繼續喺度起法，做完之後又繼續起法，咁我哋咪做到無了期咯咁樣。咁但係觀音菩薩答咗2次，都話唔可以喐人哋嘅壇。咁中間有內裏文章啦，咁但係就佢唔係同我喺耳邊講嘢噶嘛，咁我就觀音菩薩，我係唔能夠真正知道詳情，咁又再對住呢個善信係一路咁做啦。咁我哋直情喺個身體裏邊啊，係存在過每一個位置嘅所謂邪靈啦、妖啦、魔啦、阿修羅啦，阿修羅佢唔止一個，好犀利。咁我哋要做到點樣咧？除咗我哋喺密宗裏邊，我哋出咗幾百個大神金剛汗武去之外，幾百個唔係幾十個，我哋跟住咧仲要咧去請埋道家嘅上古女神大地之母女媧氏同埋九天玄女啦，甚至乎喺道家裏邊嘅道家三聖啦，靈寶大天尊啦、兒子大天尊啦，都要出埋嚟咧，嚟到去將佢身體裏邊嘅嘢咧嚟到去對壘。哇！呢場仗咧打得精彩啦，真係打到日月無光喎，好犀利啊！呢場仗一路都係咁打，我哋一路都喺張紙度咧，喺紙上面同我哋嘅神一路通住靈咧，嚟到係一路喺張紙度打到邊個部分，打到邊一個嘅深度，打到邊一個嘅個傷亡啦、重啦、點樣啦，係直情一路計。而呢個坐喺度嘅呢個嚟求助人咧，佢本身都有法噶，但係當然佢就唔係話即係去到可以去幫到自己嗰種啦。但係佢可以同嗰啲身邊嗰啲講：你走啦，你唔好纏住我啦，你走啦，好走咯喎，唔係收晒你噶啦，冇咁。但係其實每一次嚟佢都真係佢喺身邊嗰啲咧，佢都開聲講喎，走啦，唔好再喺度啦，點樣咧？我第一次見到一個嚟求助嘅善信咧係咁樣嘅，咁但係佢咁樣又冇壞嘅咁樣，但係證明嗰個未走嘛。但係佢可以知道佢嗰度仲剩翻個身外邊有幾多個能量喺度嘅知，一路打喺第3次裏邊咧打咗2個鐘頭有多哇！我都覺得已經好話唔好聽，都幾攰啊，做佢都咁但係咧好啦，去到嬲尾清晒啦，又係呢個局面啦，清晒啦。好啦，咁啊仲有冇第4次嘅咧？咁我真係我剔嘅心肝同佢講，如果仲再嚟嘅話咧，你再嚟搵我咁但係有個問題啦，如果呢一個人嚟10次都話有嘅咁你會唔會同佢做10次咧？係咪要咁樣咧？嗱，情況係咁嘅。呢個人嘅身有冇，唔係我嘅定奪，係由菩薩嘅定奪。佢身有定冇，唔係呢個嚟求助善信話，哎呀，我有乜，因為你個腦裏邊嘅 channel 收到啲乜，係咪真係收到咧？係咪真係存在咧？我唔能夠同你一齊感應噶嘛。咁但係當然啦，你都唔係上嚟會去即係貪得意嘅，係咪先？唔會噶嘛。好啦，佢真係第4日再嚟，我哋又係好認真同佢做咁啊做晒啦。咁但係原來呢個善信咧，佢都學到嘢噶。佢其中一樣咧就係佢可以開個盤出嚟嘅奇門遁甲，佢識奇門遁甲嘅。就開出嚟睇咧，到底而家做到喺個卦象裏邊去到邊個位？但呢個奇門遁甲佢嘅本能咧就唔能夠去寫符，唔能夠去法。佢只係能夠算到吉凶禍福嘅啫，咁啊咁樣計，咁啊去到最嬲尾，我哋做完佢啦，我哋今次做晒啦，
咁呢個做晒點樣決定嘅咧？就菩薩話佢身已經冇嘢啦。其實佢喺第4次嚟嘅分3段時間嚟講嘅第一段時間，菩薩已經話係冇啦，但係佢嘅感應仍然存在。咁但係呢個感應咧就話係咪你個人嘅過敏咧？定因為係嗰樣嘢令到你嘅反應係仍然停留咗喺度咧？即係等於我打咗你一拳，你痛緊嘅，嗰個拳頭已經唔喺度噶咯，你痛緊啫嘛。即係你個拳頭打咗一拳，你有反應，個反應留低喺身體裏面，咁佢就係可能有呢樣嘢啦。咁但係我哋問咗3次咧，佢都已經冇啦。但係佢仍然話，我仲有啲，好，我係做到你十足嘅，做到真係清晒。你認為連感覺都冇嘅，去到最後尾喺奇門遁甲裏邊，佢用奇門遁甲去出個卦象同埋出個數象出嚟咧，今次真係冇啦，冇晒啦，冇晒。好啦，咁冇晒啦，咁嗱呢個真係叫完啦。其實我哋嘅菩薩開示俾我哋咧，你係有事先做得，冇事冇得同你做嘅，因為你根本冇嘢啊嘛。咁係咪你會覺得哇？其實師傅你講緊呢樣嘢，其實1日、2日、3日，1日、2日、3日、4日咁重複咁樣嘅啫喎嚇。咁中間有冇乜嘢嘅好特別啊？咁樣有噶。第一，我哋好少會有人做完翻出去嘅當日咧，係好似冇做過咁樣嘅，就因為點解咧？係因為佢嗰個師傅咧個壇咧係冇封過，但係中間點解菩薩話唔封得咧？咁就唔知佢個人恩怨點。但係有一樣嘢係可以做嘅就係，如果當呢樣嘢係放咗人入去人嘅身裏邊，而係嗰啲邪靈嘅話咧，我哋有權咧係憑天界嘅天理咧。係因為你係邪靈，你唔可以入人身，入人身仲去攞人哋嘅精氣神啦，或者係攞人哋嘅命啦我哋就一定要去做事嚟到去行天界之法，同你去封或者滅噶啦咁所以咧喺密宗裏邊咧係有息增懷誅呢4個字，息咧就係息滅，增咧就增益，懷咧就懷愛誅咧就誅殺。咁但係喺息增懷誅嘅誅殺裏邊，呢個誅滅嘅誅咧，就喺即係西藏裏邊嚟講，已經係好少學呢個法噶啦。咁但係我哋做個法出嚟嘅，係咪話日師傅你可以行息增懷誅，用個誅嗰個法嚟到去殺咗呢啲咁樣嘅所謂邪靈啊，或者兇神惡煞啊咁樣咧？唔係，係我哋大神去做嘢嘅時候，係佢揸主，佢可以點樣做？但係通常我哋都唔會去殲滅嘅，通常都係將佢嘅法廢晒之後咧，就交佢落地府噶啦，由地府去，因為佢本身就係眾生，我哋佛菩薩咧係保護翻眾生嘅呢一個應有嘅權利喺度嘅，咁就拉佢落地府，由地府審判佢啦，佢犯過咩事，害過咩人，做過咩嘢咁樣咯，即係我哋一般嘅程序都係咪好少話當場就將你去一刀就同你斬開兩腳，唔會咁樣做嘢嘅咁樣噶。咁講翻呢個善信啦，佢就話俾我聽。咁原來佢已經揾過幾個師傅㗎，但係幾個師傅咧，佢都做出嚟嘅嘢咧，去到後尾都係做唔到。其中一個就係阿修羅，第二個就係魔，係去唔到呢個境界。咁好啦，咁我要同你講啦，喺做呢個點解會叫生死決咧？咁樣講係因為咧係呢個如果你做唔到嘅話咧。其實佢都唔係咁容易揾到一個可以咁樣嘅程度嘅人咧，去同佢去阿修羅嗰度咧係對撼嘅。因為阿修羅係分兩種嘅，一種係天界嘅阿修羅，一種係魔界阿修羅。但係而家佢嗰個咧害嗰個咧係一定係魔界嘅。但係魔界阿修羅同天界阿修羅有咩分別咧？天界阿修羅咧就行天道嘅，魔界阿修羅咧就行魔道嘅。好啦，如果咁樣嘅話咧。就魔道嘅阿修羅其實咧係犀利過天界阿修羅，因為佢魔道嗰個咧係喺靈界邪界裏邊嘅阿修羅係邪惡嘅阿修羅啦，係佢好多嘢咧都係唔會顧即係天理啊、地理啊、人理啊、即係世間情啊，乜嘢佢都唔理噶，佢只係要佢個慾望去做嘢嘅啫。咁所以呢個咧係佢可以乜嘢方法都可以同你用嚟去同你去打仗，同你冚嘅。咁而我哋天界阿修羅咧，係我哋都派咗好多阿修羅嚟同佢冚噶。咁所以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咧，點解會叫生死決咧？就係如果冚唔掂、做唔掂嘅話咧，
咁啊呢一個人其實我可以咁樣講咧，就係佢離開咗我呢度嘅話咧，如果係佢真係唔得嘅話咧，我相信你要揾到人去同阿修羅對決嘅話咧，呢個係一個唔係咁容易嘅事啦。我哋都唔係咁容易嘅。咁但係咧，我哋其實以往有冇同阿修羅去對過法嘅咧？有㗎。咁但係通常我哋咧，首先如果係由人哋嘅法壇嚟到開法請翻嚟嘅魔神啦，或者咩咧，我哋一定係要同對方嘅壇破咗。但係唯獨今次咧係有一個巧妙，就係我哋唔可以喐對方嘅壇。咁點解唔可以喐對方嘅壇咧？咁就係對方壇係咪害緊人嘅咧？咁樣或者係咪做緊一個法事幫緊人嘅咧？咁菩薩就話你唔可以喐佢。咁呢個中間嘅道理咧，就喺冥界喺靈界裏邊先知啦。咁好啦，咁呢個人有冇第五日嚟咧？佢有第五日booking 咗我喎。咁但係後尾咧佢冇嚟到啦。咁因為佢應該都知道咧自己咧係應該唔需要嚟啦。咁可能佢而家都已經冇咗同佢大家之間嘅見面嘅機會啦。咁冇再嚟啦。咁就嗱呢件事係咁樣完咗。咁但係嚟講如果我哋做呢一個工作，我哋去對住一個嚟求助嘅人咧，如果佢係嚟到，如果你以頭先睇嘅藍本嚟講就哇，我今日仲有嘢喎，我聽日都仲有嘢喎，我5日之後都仲有嘢，一路都未清咁嚟到咧。咁以邊個做依歸啊？以邊個做準確啊？就係以菩薩個依歸做準確，就係你係仲有嘅，你係冇嘅。嗱呢個就係咁樣嘅。咁我哋做唔做得一個善信嘅時候咧，其實都係菩薩開示嘅，係呢個做得，呢個唔做得嘅。咁仲有一樣嘢喺呢個法價裏邊咧，我哋去幫人做事嘅法價裏邊咧，係點解會有法價呢樣嘢？呢個價錢嘅，即係我哋叫價錢啦，叫我哋做法事嘅價錢叫法價啦嚇。咁原來呢個法價咧係其中一種因素咧，係呢一個人咧係點解要俾咁多錢嘅法價咧？係因為呢個其實係佢嘅業嚟嚇，佢係要用咁多錢嚟到救翻自己嘅業嚇，或者救翻自己嘅劫。咁所以講咧，就我哋唔係話隨便就唔收呢個人嘅法價，或者收佢半價，唔係咁樣噶嚇。因為嗰個你係應該要付出咁多，你應該要俾咁多，你先至去彌補翻你曾經嘅咁多付出過嘅、損失過嘅，或者你係害過得過翻嚟嘅得益咁樣噶。咁所以呢樣嘢咧係大家可以聽下啦。咁頭先嗰個個案嚟講咧，喺我哋做咁多個法事嚟講咧，我哋都未試過同一個人咧係去連翻係作戰咧，去係為佢背後嘅魔神啦，同埋嗰個精微妖怪咧，係同佢打咗咁耐咧，係打咗幾多個鐘頭啊？我諗打咗有80個鐘頭嚇。雖然我坐喺我張台咧係2個幾鐘頭，但係喺離開張台之後咧，我哋嘅天神咧同埋佢嘅魔神咧，依然喺空間度對戰緊。咁所以呢個咧係即係生死80小時咧，其實好緊要嚇。即係話其實係冇瞓過覺同佢對打嘅。咁但係當然就唔係我個身去做啦，係菩薩嘅身去做啦。但係嗰啲內力咧就唔係一般神可以做到嘅。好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呢樣嘢咧你可以咁講話好平淡，但係平淡之中嚟講咧，如果嗰個係身體受到嘢嗰個係你嘅話咧，你知道咧嗰樣嘢係唔平淡嚇。好啦，咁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收完嚇。多謝各位，我哋下一回講另一個傳奇。OK，係。